變咗我哋真係有真實到我架機佢女食咗落去。嗰時啱啱血癌嘅時候，係完全就唔識行路嗰啲啊！嗰時我哋食咗落去，真係好見效嘅嘢嚟嘅。我架機睇得到，係俾我哋睇得到嘅，好見效嘅。係啱啱開始嘅時候係咪？佢係肚痛同埋腳嘛。and then 醫生check 啱咪 check 唔到，後尾先 check 得到係有血唔正常，係關於係 cancer 啦，但係唔知係屬於咩 cancer， 係未驗出嚟。and then 嗰時候都腳都痛到好犀利咯，冇力行啊。and then 腳就無端端係咪腳口上高生一粒嘢出嚟，就驗咗成筆先知道有血癌。我係心諗以為落緊 chemo， 應該佢嘅好痛嘅病係咪會好嘅？點知落緊 chemo 係咪佢胃口又冇咩嘢數貓唔好嘅嘢數貓出嚟，但係腳依然都係咁樣，都係痛。我以為佢行緊 chemo 會殺死嗰啲 cancer cells 係咪？佢會死係咪？腳應該會好啊嘛，但係都係唔會喎，都係冇力。然後後尾佢講呢度好嗰度好，後尾我阿姑就講咩？直頭佢講攞幾包俾我食，食咗幾包係咪真係見效喎？佢之前係唔會識行路嘅，跪下咁樣行2-3步就叫人哋抱。佢講好痛，我唔會行咗，佢好辛苦咗。就依家食咗幾日過後係咪？佢就開始落床，佢架機會爬落床。架機慢慢行，咁我哋睇到，喂，真係有效喎！咁樣嗰時1-2日啊？2日咯，第3日佢就落床嘛，就覺得佢落床嘅時候已經有精神咗，有咩嘢咗，就行路已經變咗，腳唔會歪歪嘅，好似佢之前嘅腳係咪會歪一邊嘅，一個歪入去嘅，一邊係咁樣行路嘅，咁樣行嘅。依家食咗係咪？佢落床直頭落床，好似平時咁樣行嘅，又行到好靚，又有力咗，又講冇腳痛咗，開始講冇腳痛咗。哇！真係好見效，我哋喺後邊行路都唔痛。唔使我哋扶，又唔使去架機考，我哋喺拉尾企住嗰度，我望佢，佢望我哋唔會講話知道心咩事咗咯。嗰時真係。你其他阿媽，你屋企做都有啊？你屋企就我咪笑啊，食自己咪就開心咯。嗰條好開心，嗰時嗰條可以講眼水都流。做咩咧？係直頭係 baby 嚟噶，我哋放佢落，俾佢行落去係咪？佢直頭冇行路咗 baby 嚟嘅，行唔到路啊！嗰時我哋真係好激心，唔識行路嘅。喂，我哋俾咗我哋做咩？我哋會有咁樣嘅。驚喜咁樣啊！上廁所都上唔到喎。上廁所就我變成我大肚好多人照顧佢啊！好彩就咁樣食咗過後，我睇到佢有見效，起碼有力啊，爬起身啊，做啲咩嘢啊，冇話下下去抱啊扶佢啊，去食咗過後，佢有抵抗力，有力啊，好似覺得成個人有力咗啊！唔需要我咁辛苦去照顧佢咗，咁輕我咗都係。最難得真係最難得，冇講有開心嘅嘢啊，冇㗎。嗰一段時間真係好激心啊，因為我哋都第一，我哋又唔知道邊一度都冇方向；第二，食咗落去，變咗我哋已經係知道呢樣嘢真係有咁樣嘅。實驗出嚟俾人哋知道啊！我哋都係分享俾你知啊！我哋真係食呢個嘢，食到佢真係我哋而家全部都係靠佢正主集，我哋全部都係執不一定要俾佢食。行緊 chemo 係咪佢開始考難啦？但係必戰之路，佢哋都係講係會考難啊，冇胃口啊咩嘢。但係我講我俾佢食嗰個正主集係咪？口爛係咪？食一日，依家啱啱開始口爛係咪？好大個窿喎，俾佢食落去倒喺佢嘴入邊係咪？佢問佢我女嘅去班咧，佢自己會整個成個口嘅，因為我直頭倒，我冇經過咩匙羹啊，又餵水啊，冇俾佢飲水嘅，直頭倒落去，佢自己食我慢慢吞落去嘅。
我叫媽媽你用口水吞弄濕它吞下去啊，佢咁樣食係咪？第二日朝早係咪就冇事啊？媽咪還有嗎？那個奧塞還有會痛嗎？不會了。又睇到佢唔會紅咗，你又睇到真係效果好好喎，起碼佢唔會受好痛嘅辛苦啊，佢唔會受苦喎。就唔知行第3個 chemo，第2個 chemo 嘅時候咪嗰個肉真係好重到話佢屎忽係咪？佢連埋，其實之前唔知係暗瘡還是咩嘢，屎忽生一粒。好似腫瘤咁一粒嘢喺屎忽嗰度，你撳佢，醫生撳佢，佢都好痛。你有一個醫生可能暗瘡咧撳落去可以整入去嘛，但係唔得喎，都係有成一粒落腫。痔瘡喺嗰度入邊好大咯喎。之前我諗到係因為嘴係咪已經咁樣搽都會好嘛，就俾佢搽咯，搽落去我就攞一包。嗰時候係一包係0.2克嘅，就俾佢係咪搽咯，搽3擺。第2日咧夜晚係咪搽多瞓覺之前係咪？我就搽多一輪俾佢瞓覺，俾佢彈珠嗰度休息，唔可以喐，係咪俾佢瞓覺？第2日朝早醫生嚟嘅時候，我先係有嗰個屎忽講去睇咗，我先問佢你還有痛嗎？佢就沒有了咯，媽咪不痛了咯。但是還有呢啲東西啦，沒有痛了，我就俾醫生 check 咯，就冇事咗，睇到佢已經細粒咗啦，冇咁大粒咗，都係驚啊！快啲嗱再搽幾擺咯，啱尾沖涼過後又幫佢搽，幫佢食，就一邊食一邊搽咁樣，到夜晚佢真係變更加細粒喎，好似平時咁樣睇到。個一粒已經變成啦，佢都冇咩意思，好似冇咩嘢。因為嗰時係有一粒嘅時候，我哋一味好驚嗰一粒，係因為都有人幫我哋講，你做結膜嘅時候最好冇開刀，有乜嘢啊，有嗰啲細菌入到去嘅風險好大。我哋一味驚，執不時查都要睇起嗰一粒嘢咯，有冇一味。喂，我一查咗第2日。睇到第2日嗰個嘢係咪開始越嚟越細咗？又冇咁紅啊！佢之前係咪佢皮膚嘅好紅啊，豬骨紅咁樣啊？一搽落去就開始咯，有效咯。第3日朝早係咪？因為第2日已經講冇事嘛，細咗嘛，就第3日第2生嚟係咪？佢講唔需要啦，已經細咗啊，好似暗瘡嚟嘅，其實唔係咩嘢嚟嘅，點樣咩嘢？如果唔需要咩開刀啊，cancel咗佢啦，又唔需要咗啦。所以我見到3個效果好好啊，因為一個腳，一個係奧塞，一個係暗瘡咁咯。已經幫助好大咗，唔使辛苦。可以講我女比其他嘅嗰度細路哥係咪就有精神啲，胃口好啲，咁樣佢會幫嗰啲chemo係咪可以打過咁樣可以發過依家都 OK 咯。